咁咧過嚟珠海肯定要揾地方住噶嘛，呢度咧就係你嘅首選啦。歡迎翻到嚟屋企，呢度就係我哋嘅廚房，呢邊咧就係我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啦。出邊嘅景觀到底點樣呢？不如我哋嚟睇睇啦。哇！呢個景觀對面就係我哋網紅打卡點北山大院啦，斜對面就係珠海市區最大嘅商圈南平華發商都。都市嘅格局、創意空間、超高嘅實用率，最後10套清盤特價，錯過再無。57平方嘅平層托盤同埋複式自用，去到港珠澳大橋口岸嘅話咧，只需要5分鐘嘅時間。85萬嘅總價，你係揀珠海市中心定係坦洲呢？對呢個樓盤感興趣嘅話，評論區留言，我 send 啲資料俾你啦。即刻攞起電話 call 阿 Ben 帶你睇樓。